大家好啊，又係賽馬任我行榮少出馬嘅時間。剛剛過去嘅禮拜三賽事都幾精彩嘅。沒有潘頓的日子咧，當堂咧我哋華將啊都贏多場啊。我哋代表啦梁家俊連中3元，唔錯嘅好分頭添，的確可圈可點啊，殺敗咗好多嘅大師傅啊。布文啊唯一一個可以頂一頂咁啦，2 win 都咁樣，所以咧幾日批咁啦。咁但係點都輸俾梁家俊嘅啊，我啲布文嘅即係喺呢度冇辦法，輸得心服口服嘅，踢得非常之好，尤其是進快車，竟然轉場縮程都會搞掂。咁咧阿輝哥操練得好啦，配合得好，卒之咧開齋啦。即係成季咧，梁家俊基本上咧未同阿輝哥贏過馬咁滯，咁而家贏就贏2場，捧埋個杯，哇！真係相得益彰。練馬師方面咧就蔡約翰好平淡地咧又搞掂咗啦，攞好似係30分到啦，咁變咗練馬師王分餅仔。韋達咧就一邊2個批冇辦法啦，就未能夠成為練馬師王。爭少住2個都跑第2，可以咁講2個騎師王、練馬師王我都係得個第2嘅啫，第2冇牌彩。點都好啦，即係冇辦法啊。另外提供嘅馬咧嗰隻第1場嘅好馬威威呢個馬咧就係梁家俊竟然贏3隻，呢隻冇份。咁但係呢隻馬始終咧，我覺得咧有質素嘅，但係咧嗰啖火未夠。排個10檔好惡劣嘅咩配片都冇用，幫唔到佢手，戴翻眼罩啊差唔多。我覺得佢前速都唔夠快，排10檔更加死得快啦。咁但係都係輸30馬位啫輸30馬位好有可爭之道個餘勢咧都唔係好強，但係咧我估計5班都不受折磨嘅。我相信呢隻馬咧不至於淘汰型格種氏都係幾好嘅。我相信咧喺今季之內一定要跑，跑得1場到啦，2場都希望喺邊緣度救翻佢啦。如果唔係4班就要淘汰咧，似乎差少少啦。另外一隻咧就順利過邊咪好易啫，呢隻人都知點滯啦競進非凡都冇得輸噶啦呢場馬，就算佢外檔蝕咗位都贏你。咁隻馬基本上有咪質素呢一班點會唔得係咪？布文做咗最易嘅嘢啫，冇乜特別嘅。輸俾好節拍贏咗好節拍啦，好節拍咧佔12檔咁踩上嚟算叻噶啦，真係深集成嘅代表作呢隻。暫時嚟講喺嗰日順利就贏一邊，咁冇辦法啦，都要輸噶啦，輸少少咁啦，未能夠刀仔鋸大樹所以季尾又好風險。我以為俾一邊一隻冷一隻熱俾大家嘅，點知咧只係第一隻衰咗。咁但係唔緊要，繼續努力發掘一啲半冷馬俾大家刀仔鋸大樹先。今季係比較困難上一季咧就鋸咗好多大樹嘅啦，今季咧就呢把刀咧都就嚟斷咁滯。咁但係唔緊要繼續努力有賭未為輸，但係要管理好自己財富我提供2隻先。第一隻咧就係第1場嘅6號領創動力俾大家參考下。哇！喺沈達成馬你咁比係呢隻就真係唔可以話冇得輸嘅，買馬必定有輸贏嘅咧就。不過就參賽就有機會，咁當然即係叫睇經驗啦。呢隻馬睇下佢究竟有冇喺呢度可以可爭之道啦。我哋分析下佢條件啦。跑開噶啦，亦都跑開咗狀態。上次嗰場咧，大家睇到啦，跑千4，咦好攞5班。第2場跑千4啱嘅，隨之黐到未放唔到。前一次咧，艾杜拿咧個場咧，一開閘就放唔到喎，輸場3馬位。咁倉主話不如跑下千4啦，氣量好似好啲，嘥千4會夠啲。可惜排13檔，咁害死佢啦佢馬咧要有磅位嘅幫手坦白講佢唔係好叻嘅啫，但係5班就邊隻會叻落到5班都唔方叻但係喺5班咧有可爭之道喎。點解落到5班排翻個靚檔2檔，哇咁又唔同啦，成個故事成個 picture 就唔同咗啦。奧爾文同阿沈騎好多馬噶，但係都係冇隻開齋字，冇咁多開齋啦。希望呢隻真係就順理成章贏咗啦，排2檔，孭翻喺130磅都係中磅啦，唔係好重嘅啫。呢度喺5班度第3場啦，可能佢適應到5班啦。呢5班馬對手好多嘅，唔多譬如就算兩期係跑千2第3啫，其他積都好差嘅。仙奴神話重磅友誼喜悅咧就4咁樣，即係唔係咁叻嘅馬呢一組第5班咁你睇下真係最近嗰4-5次跑得好差㗎，直到積得好差。所以領航動力咧喺呢度反為個積咧好少少之餘咧孭唔到飛嘛，擔唔到飛嘅呢啲奧爾文第一次騎呢個領創動力只要擺前邊。話實講句呢啲咁嘅大馬擺前邊，奧爾文130磅以上啲馬咧係好啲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呢隻咪有啲半冷機會，所以提供咗呢隻先捉住佢。跟住過第2邊場咧，過第4場呢隻馬大家都唔好信咯，我爭啲都唔信啦，睇下就信咯。呢隻馬就係13號嘅開心3多俾大家參考。哇！呢隻馬咁比係呢隻馬今次排個檔位好身亦都重咗10幾磅撞翻俾12磅。翻查喺上季咧47分就贏
贏馬，又係當然1800啦咁呢個全天候跑道啦，新年全天候跑翻個靚檔6檔啦，咁6.6倍咁搞掂咗啦。呢係咩輕磅贏嘅，所以啲馬咧有理由相信咧，就算40分佢都唔想跑重磅噶啦，唔想跑噶啦，唔會重磅贏嘅啲馬，係咪啊？係啊，咁啲馬咧朱易禮咧都騎好多次啦，咁115磅比上次贏馬仲輕咗，咁喺呢一班就喺班贏馬嘅班數40分重咗，排翻個靚檔。嗱呢啲馬咧就係出擊嘅先兆，點解？喂，仲低過以前嘅分啦，輕磅嘅1年贏一次，1年1度嘅咋啲馬，好弱馬嚟嘅，喺呢度咧跑翻1600咧，我覺得而家1600咧仲好啲仲好，唔會差嘅呢個開心3多輕磅祝易禮輕磅115磅，再係減輕啲唔幾好呢啲馬好好跑噶喺呢度分數咧減到7788噶啦上次仲117磅，今次仲輕啲添。你話唔贏得幾時咧？季尾咯喎大佬，呢隻馬舊年上季咧都係差唔多季尾，當然唔係季尾，但係佢出現嗰場之後咧就唞輸咁滯啦，即係唞輸之前就跑一場咁贏咗就唞輸啦，咁即係比較弱啲嘅呢隻馬比較弱啲，贏咗之後咧就唔使睇嘅咁所以咧我睇呢次咧都唔會等咁狀態幾好另外咧操練都非常認真噶都認真冇問題副練又操翻跟住快度2圈呢隻馬夠噶啦，夠晒火候噶啦咁所以咧呢隻馬咧前一次輸咗之前再大前次佢都一路咁操得好有咩噶，好有 heart 噶都唔係話渣噶啲馬都呢個應該上晒力噶啦，所以呢度咧有理由相信咧開心3多可能即係偷下雞都得噶喎。咁係咪好多馬喺度係好多對手咁款譬如話好似話飛騰追呢個天時名區跑開嘅啦然有福大利好運咁咪呢幾隻咯係嘛，咁呢泥地馬新二馬咁睇下放到14檔難搞啲係嘛，咁係咪咁多啲堅嘢咧？咁天時名區係快放嘅我覺得咁有步速咁咪更加好嘅，啲馬都後追夜馬咧佢唔係放噶，夜馬嗰場係後追嘅咁所以咧有步速對佢跑得分49秒17咁啲馬又唔係快咧，不入1800又唔係快，但係有交代啦。今次1600呢次1600咧我覺得咧上次1800咧我覺得輸得太遠啦我覺得你縮翻嚟呢度1600咧仲會比較好啲嘅，咁所以你喺呢度咧有理由相信呢隻馬咧可以偷雞嘅。咁成個形勢點咧？成個形勢睇來睇去都非常之難搞嘅。我睇到咧，我覺得告東尼咧好似想蠢欲動告東尼手馬咁今季贏37場咁都未合格嘅，告東尼指嘅點知37場咁喺呢度咧又係多贏啦同喜呢隻馬咧，第2場同喜要小心啲啦，呢隻名未交代嘅同喜外國因為1200咧好準嘅咁贏過呢度有一場沙田斯跑道咧曾經跑到第3，咁呢啲馬咧又減到47分咧，咦有啲腳影嘅咯，操練都好認真咁所以呢度咧同喜又係攞分嘅旗幟咧，開心3多講咗啦，第4場有2隻嘅3隻喺度加州星馳哇越跑越好呢馬美麗同比較老退啲啦，正氣清區咧就唔好睇小佢仲有2腳嘅，加州勇勝呢啲當起啦，呢馬係好好噶，仲有加州動員唔使講啦，贏完可以再贏哇，但大熟大勇喺呢度一啲都唔輸蝕一啲唔輸蝕，贏得非常之精彩嘅啫嘛咁所以你話喂唔係好似早地好啲其實佢冇乜所謂嘅呢啲馬咧 Two Star 咧其實咧嚟齊草運塔都得嘅冇問題嘅，所以加州動員咧喺度轉嚟好搏啲懵跟住尾場嗰隻君子傳承唔好睇少佢啲真物又係外國跑1600、1800嘅好格階嘅喺呢度咧以逸待勞好多馬都跑攰晒，鐵金剛天威好超易穩堅壯嗰啲飛輪步金盛名區贏咗啦，全部好多馬咧都跑得殘咗，咁專登咧君子傳承就跑得少，咁開上戰場攞分啊嘛，呢啲係嘛，呢啲咪攞分嘛，棋子嚟咯，所以咧呢度普通嚟手馬唔錯嘅。騎師王方面咧真係難拗爆頭哎呀真係拗爆頭，都唔知邊個騎師王好啲真係，咁但係咧最後尾咧我就揀得過啦，比較燒冷做嘅，燒冷做咁呢馬呢騎師王就即係好似復出嘅霍宏星，雖然我冇揀佢馬但係啲馬都幾超嘅，有如喜悅未交代啦，非凡時刻呢啲又要交代啦，一定超真係呢隻馬安得好，一定超呢啲馬超班嘅，一定超超班喺呢班就超噶啦，咁阿霍宏星就騎彎騎數，咁拍住呢隻一定超不過講句點會唔贏呢啲馬阿契哥尤達明嘅都係好犀利，俾佢開齋嘅好犀利啫嘛，犀利噶，俾佢騎得咁錯，潛勝輝煌呢隻馬鐵馬嚟噶一到 Group 3就醒噶啦，晒冷好似又未知咩料，幸運有你唔使講啦1200 Group 3有細有級數噶，一先生越嚟越好飛輪步咁一先生飛輪步一先生唔輸蝕噶，一先生喺呢度係嘛，佢贏過好多次噶啦啲馬，咁跑慣跑做咁一先生都唔係差嘅全天候跑道都贏過。咁另外咧飛輪步上次咧就飛輪步咧阿小妹咧就
俾容天鵬抽正咗，話點解唔放啊咁樣，好難講嘅係咪？呢啲馬係咪隨屬隨非咧？好難講喎呢啲馬，咁放唔放咁今次飛輪部點睇啊？飛輪部喺呢度咧，講真句啊，着數就唔多噶啦呢個班，明唔明啊？着數唔多，132磅整個8檔，咁啊呢啲係可以咁講 pace 馬啦嚇，如果肯放嘅都可能有一線生機嘅嚇，咁但係8檔係咪放得到咧？我都幾難。譬如黃金上次黃金機會冇咗，咁啊點都好啦嚇，咁睇下點樣去演繹啦，咁啊富恆星手馬都唔差㗎，所以咧我揀到呢個啱啱復出嘅富恆星好過嚇。咁重複一下我俾嘅 tips 先，我話第一場嘅第一場比第一場6號呢個永創動力過落去，第4場嘅13號開心3多，偏偏2轉3啦嚇，呢隻真係可以巨大大樹嘅咧，因為火燒端咁熱嘅。咁你整個形勢嚟講咧，我就屬於咧告東尼呢係黑馬嚟嘅，到時應該都分頭嘅其他大嘅騎馬師咧好似破得7-7-8-8咁唞先啦。咁另外咧騎師王我揀咗個超冷造復出嘅福恆星搏一搏睇佢好分頭啲。咁希望今次咧能夠一次中的啦希望大家咧管理好自己嘅財富。咁跑馬冇實中，但係咧小注怡情啦。你哋嘅留言、點讚、訂閱同埋支持係我拍片嘅動力，我會繼續努力餘下嘅10幾場賽事裏邊咧繼續發揮發掘一啲半冷馬俾大家，刀仔鋸大樹永遠冇錯嘅祝各位禮拜六唔係禮拜日啦禮拜六記住禮拜六贏多啲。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仲有唔好忘記食啲粽，祝各位端午節安康，拜拜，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